Hello，同大家分享易潔鑊買返嚟要點樣處理，唔係搣晒啲膠袋，搣晒啲紙，洗乾淨咪可以用咯。清洗只係第一步，同埋要記住，我哋唔好用呢一邊嚟洗，係要用淋海綿嗰一邊。首先唔使用海綿住，俾啲水先沖一沖佢。因為易潔鑊最罩忌就係俾刮花，萬一呢一隻鑊有少少沙塵喺度，咁你一洗佢就連除刮花，咁呢隻鑊咧就唔使要噶啦。沖完佢之後就俾少少洗潔精，即係我哋平時洗碗用嗰啲啦，跟住咧就裏裏外外都洗一洗佢。抹一抹乾個底部先至攞去煲水，啲水咧就唔使俾滿8分就 OK 噶啦。跟住用中細火慢慢喺度煮滾佢。點解要煲水呢？因為金屬入邊嗰啲毛孔仔經過加熱之後會變大，入邊嗰啲雜質啊、嗰啲油脂先至會出晒嚟。如果你冇做呢個步驟，直接用嚟煲嘢食，啲邋遢嘢出晒嚟，入晒落去啲食物度，最後又係我哋自己食翻晒。呢個時候就要開行嘅抽油煙機，開始聞到新鑊嗰啲怪味啊！呢一隻鑊啲熱度唔錯，啲氣泡分佈得幾均勻。同時咧就要準備呢一隻夾同埋廚房紙巾嚟洗呢隻鑊啦。一定要用膠鑊，唔好用鐵哦。周圍咁洗一洗佢，大概係滾去10分鐘度。咁呢煲水咧就唔要噶啦。啲水倒晒之後，再俾啲水洗多佢一次。嗱，而家呢個鑊係熱噶嘛，所以咧就唔可以俾凍水，係要俾熱水。因為一凍一熱會令到啲結構破壞，會變形。所以煮完餸就唔好即刻洗個鑊，要等佢凍翻先至洗。跟住就好似各位靚女一樣，要幫佢敷翻個面膜，俾啲油搽勻勻，俾佢休息24小時。之後洗翻乾淨佢就可以正常使用啦。呢一啲鑊好快就會熱，所以個火力就唔好超過呢一個圓圈。如果唔係個煲會過熱，反而會煎到啲嘢燶晒。不過我用咗咁多年易潔鑊嘅心得，我覺得唔需要買到太貴。佢真係消耗品嚟嘅，用咗4-5年都係會壞。尤其是寫明話可以用鐵鑊鏟嗰啲，如果你用佢嚟炒蟹，仲快壞添。想用得襟啲就要記得，千祈唔好用鐵鑊。